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傑啊。咁今日同大家嚟睇呢一個咧，係屯門嘅豐年兩房，一個特色大平台嘅單位啊，一齊同大家入嚟參觀下先。好，入到嚟單位啦。嗱，我哋呢個係一個500呎嘅兩房梗廚嚟嘅。咁啊，望下個梗廚房先啦。咁頭先見到咁大嘅平台咧，就係由廚房呢一對門路通咗去噶啦。咁豐年呢個屋苑咧就比較多呢啲兩房梗廚嘅款型嚟嘅。咁喺啲半新屋苑嚟講，都屬於叫唔錯。咁頭先講呢個平台大位啦，咁其實呢個平台咧，除咗呢個 area，即係仲喺後邊呢度都仲有一幅嘅，係啦。咁啊，燒下嘢食都得。咁啊，間開兩個空間位置去玩下啦。咁入翻去個廳度望下先。好啦，客廳咁啊，裝修其實業主都有做嗰啲啲比較上靚嘅配置噶啦。咁其實你見到設計晒，咁啊地磚咧佢係交樓標準到而家嘅。好啦，咁啊露台呢個 area 啦，轉翻去平台，咁望埋個細房，咁啊做咗少少地台喺呢個位置度，係啦，咁我諗都係之前放嘢嘅。好，望埋洗手間啦，洗手間佢除咗頭先嗰個露台之外咧，其實洗手間仲有個叫工作平台位置，咁其實呢度佢都有放到一個儲物櫃，我嚟擺下啲垃圾嘢都得，係啦，咁啊企缸設計，磚地嘅一樣係。好啦，咁望埋個主人房一齊啊！主人房咧係一個大尺寸嘅床架位之餘啦，咁下面全部擺櫃收納嘅，都做好晒。咁啊呢度有張梳妝台，咁應該都係呢個揭開，我估係鏡嚟噶啦，啊真係啦 ，OK，咁可以擺下嘢，咁幾好睇嘅。咁啊另外主人房除咗呢邊有窗之外咧，呢邊 area 都有嘅。咁啊兩邊，咁啊仲另外仲有一個凹身嘅衣櫃位，一齊望下幾大先。哦，都幾深 size 嘅，咁啊可以照咗鏡，靚靚仔仔先出門啦。咁啊，如果客戶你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歡迎約我帶你嚟睇下。同類型單位唔係話好多嘅啫，特色平台更加罕有。